歡迎嚟到我個頻道 Vincent Studio。今次我會帶大家去到泰國帕特龍府裏面嘅農莊樹屋，裏面除咗可以享用到一啲嘅有機生果同埋餸菜之外，我亦都會帶大家去到附近嘅餐廳、水庫同埋森林裏邊去做一啲唔同嘅探險。假如你係中意一啲比較貼近大自然嘅節目，又或者係療癒心靈嘅影片，我相信今次你都會非常之滿意。嗰度咧就着咗火，而家隔離個哥仔咧都停低嘅電單車睇下咩事。今次我哋嘅行程就係由泰國嘅南部合艾出發，就自己揸車咧就去到呢一個博達倫府嘅。不過就好景不常啦，因為我哋架車咧就喺中途電線短路咧就燒着咗。慶幸嘅架車咧就冇 total loss 到，我哋就純粹就擺低咗喺車房嗰度等佢哋維修就 OK 啦。咁隨後我哋就轉乘咗其他唔同嘅交通工具，直至到最後咧我哋就去到呢一個嘅森林嘅農莊民宿裏邊啦。เป็นคนฮ่องกงค่ะ ผมเคยไปฮ่องกงอยู่6 เดือน He been living in Hong Kong before. Oh, For 6 months. really? And go to activist. He is an activist. Activist? Yeah, social activist. What's that? The human rights Oh, activist. WTO. respect. Yeah. And many people from Hong Kong to come to help, come to join. เหมือนโอ้ยใจโตมากเลย I'm so impressed. Last time he been in Hong Kong and people there help him. Oh. Like he do the social activity and he didn't prepare for the jacket. โดนทุบตรงนี้ต้องวิกตอเรียปาร์คเราตรงนั้นแล้วก็จะไปพักอยู่ฝั่งกอรูน When England returned Hong Kong to China. Oh, Yeah, and he he's the represent from Thailand, one of 143 countries. oh, Yeah, they do the เดนนิกทุกเนี่ย portrait. very long ago. How Not many years? over 20. ใช่ค่ะ ฟังเรียนมอไหม ใช่ค่ะมอภูเก็ตค่ะ อ๋อเขาจะเรียนตรงมอภูเก็ตท่าท่องเที่ยวกันลูก อ๋อพวกหม่งเย็นพี่นุ่งและคนปรุงทีนี้จะออร์แกนิก100%นะครับออร์แกนิก100%ไม่มีพวกจุดแบบนี้เด็ดขาดทุกอย่างต้องเป็นโลโก้โค้ดต้องใช้ว่า farm suitable only ไม่ใช่ macro suitable เย็นเนี่ยพี่นุ่งกับผมตรงนี้จริงๆเลยมี จะคิดเสียง ฟ้ามีกล้วยกาแฟอยู่นี่แกะสอนอยู่นี่กาแฟโกโก้เลยนี่นี่ช่วยจานก่อนการจะกินข้าวมาหยิบจากตรงนี้เลยเซตตลาดตรงนั้นทุกคนเหมือนกันหมดนะครับร้านเป็นแบบต้มร่มร้อนนะนี่ห้องน้ำเจ้าของห้องมันตรงไหนขึ้นปั๊บอยู่ข้างมือนะเปิดกันเลยนะซึ่งว่า The มัน toilet and bathroom ก็ไหวดีเนี่ย มันอยู่ใกล้น้ำมากว่า อยู่บนเลยซึ่งตอนนี้ติดอยู่มาทำห้องน้ำเข้าใจไหม ค่ะ ถาม
Hello， 大家好，我 Vincent。我而家咧就喺帕特倫府裏邊咧其中一個嘅民宿啦。咁呢個民宿咧有咩特別咧？咁呢個民宿咧就係個老闆咧就同埋佢太太咧就自己兩個經營嘅啫。咁而呢一度咧最主要咧，其實佢係喺一個森林附近啦。咁而佢入邊所有嘅設施咧，大部分啦都係一啲好天然嘅嘢去造成嘅。譬如即係佢講緊係我哋住嘅屋仔啦，咁都係用木頭搭建而成啦。咁入邊咧就唔會有冷氣嘅。咁所以咧，其實真係你係非常之貼近大自然嘅。不過都有風扇嘅。咁而呢邊嚟講咧，咁其實佢係佢嘅嘢食啦，咁都係阿太太咧佢去煮俾我哋嘅。咁而太太咧佢煮嘅嘢咧，咁其實都係 organic 嘅食材嘅。咁所以就食落去咧都健康。咁因為咧呢一度都係屬於呢度比較治愈啲嘅地方啦。咁所以咧有好多唔同嘅女仔啦，咁其實佢哋都係自己會過嚟。咁啊，去調適一下佢哋即係心靈嘅。咁我就暫時嚟講咧，我覺得幾舒服嘅。咁啊，唔知今晚過咗之後咧，會係點樣啦？咁睇下我聽日瞓醒之後，會唔會可以拍到多啲嘢俾大家睇下？好啦，大家早晨，係啦。咁啊，而家係朝頭早嘅7:25啦，係啦。咁啊，我哋尋晚咧就喺呢間屋度咧就過咗一晚啦。咁呢間屋咧就係屋主咧，咁佢就話呢度係最難 book 嘅，咁啊好搶手嘅。不過我哋好幸運地攞咗呢間屋啦。咁其實咧，尋晚瞓得好唔好咧，都 OK 嘅，因為全部都係靠啲大自然嘅涼風啦，再加一個小嘅風扇咧，其實係夠數嘅。咁但係有少問題就係，因為你見到下邊嗰條河咧，其實啲河水咧喺呢個位就比較急少少啦。咁啊，而我哋個床其實個床頭亦都係對住呢一邊啦，咁成晚咧就會好似聽到啲落雨聲咁樣，咁啊不停有啲啲河水嘅衝擊聲咧，就喺你耳邊度徘徊出嚟嘅。咁所以就唔係好習慣的話咧，咁就瞓起上嚟咧就比較辛苦少少。不過就大致上嚟講係舒服嘅，因為即使係冇冷氣嘅話，其實都唔係一個大問題。咁係幾涼嘅，而家係夜晚都幾涼嘅，咁所以就都 OK。好啦，咁其實咧一路上都有呢一啲嘅雜貨鋪嘅，咁但係為數不多。咁不過就因為咧喺嗰個嘅民宿裏邊咧，其實就冇得買嘢嘅，任何嘢都冇得買嘅。咁啊，所有嘅膳食啦、住宿啦，全部都佢哋搞掂晒，咁就冇話有額外嘅嘢可以俾你買嘅。咁所以其實如果真係要補給嘅話咧，咁就可以出翻嚟呢一啲嘅士多，咁啊去補給一啲嘅物資。咁當然啦，你可以去揸電單車啦，咁唔會好似我咁戇居，咁啊跑1公里2公里咁樣出嚟去買嘢。即係你話去呢一啲嘅咁偏僻嘅民宿啦，咁有咩好做咧？其實真係冇咩好做，咁但係 hea 咯。因為其實呢啲地方真係非常之舒服，係冇人嘅。咁但係真係就咁 hea 就咁攤頭下，聽下啲雀仔叫，咁啊感受下啲湖風，咁其實都已經係非常之嘆。今個朝頭早咧，我跑完個步咧，我覺得好爽。咁啊，睇下如果係你嘅話，你覺得啱唔啱自己嘅？ยังไงไปถ่ายรูปกับเพื่อนหรือว่าจะถ่ายกับรถแล้วแต่ไม่เป็นไรถ่ายนี้
again sorry again เดี๋ยว พี่ทำไปกินอะไรเนี่ยค่ะเดี๋ยวหาก่อนว่างดีกว่าว่างก็ว่าง Hello， 大家好，我哋而家咧就喺呢一個嘅餐廳裏邊啦。咁但係我而家就唔係餐廳位置，因為我而家咧就沿住呢條樓梯咧就落咗嚟下邊呢一個嘅魚塘。咁因為餐廳裏邊咧咁其實亦都有販賣呢一啲嘅魚糧啦。咁呢啲魚糧咧咁其實都係實嘅泰銖係啦。咁而我哋咧就喺度咧就係度餵魚啦，咁都好得意嘅。好啦，我而家咧呢一間餐廳咧，咁就叫做富神旭。咁佢有咩特別之處咧？其實佢下邊咧就有啲魚塘啦，咁另外仲有一啲嘅農田啦。其實就佢呢度咧個環境咧就非常之好嘅。咁但係最重要嘅一件事咧，其實因為本身佢呢一度個餐廳嘅營運咧係俾一啲在囚嘅人士，咁佢哋做一啲嘅侍應，咁去學習一個更新嘅。咁所以其實就即係當然，其實佢哋行為良好，佢哋就唔使再喺個監獄裏邊啦。咁所以佢哋就會喺度去做一啲嘅工作。咁而係當佢哋個刑期係完咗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哋都可以出到去有一個新嘅工作機會。咁所以喺呢一度嚟講咧，個建議咧都非常之特別，環境亦都非常之唔錯。可能真係好少人嚟到，但係我覺得就呢個係一個幾唔錯嘅地方。泰國啲女仔咧，真係好犀利，即係唔同嘅香港嘅女仔，因為佢哋咧已經係自己行咗上去先啦。我頭先喺度拍攝嘅時候，佢哋已經自己行咗上去啦，真係好犀利。好就好在咧，我而家都係着住對行山鞋嘅，咁啊呢個係 North Face 嘅行山鞋。
咁所以咧，我行呢啲路咧，其實都好拗地啦。即係因為行山、行石、行水咧，都係冇問題嘅，呢對鞋係完全係拗地非常之好嘅。咁但係佢哋行嘅時候咧，其實佢哋係赤腳咁行，真係好犀利，真係好犀利。但係呢啲係真係好跣咯，其實我自己感覺上就，哇！佢哋已經係唔見咗。You come up to咁啊今朝就出咗去啦，咁啊頭先又翻咗嚟啦，即係翻嚟諗2點零鐘就翻到嚟啦。咁啊民宿主人阿姨咧，咁啊問我哋就係話要唔要買一啲嘅榴蓮啦。咁因為其實呢邊咧都有出產一啲 local 嘅榴蓮，其實都好食嘅。咁我話因為而家差唔多4點鐘，咁我想做多陣嘢先。咁我話轉頭啦，咁我轉頭先出嚟啦。咁佢都問晒個 size 要幾多咁樣。當我未話我自己出去嘅時候咧，咁佢竟然咧就自己買埋翻嚟俾我。咁呢個就係買俾我嘅榴蓮。係啦，咁啊咁1 kg 度啦，呢度大概。咁其實咧，佢呢度咧係收150泰銖嘅啫，真係好抵，真係好抵。係啊，咁所以就都可以試下慢慢嘆，聞落去咧就好香。來啊！พี่เชน What can you say ปอกทุเรียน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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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อะไรปอกปอกทุเรียน好 我而家試下去開咗佢先。ปอกทุเรียน係咁，而家試下開下咗，好腍喎。It's so soft. Yeah The skin is so soft. ได้แล้ว ได้แล้วฉีกทุเรียน OK How many 啦 ？One two 好細，幾大粒啊？咁大粒，好細粒嘅其實。Soft and smelly 啊，呢個係軟身嘅，啲泰國人咧好中意食啲硬身嘅，但係我就自己中意食啲，我自己中意食啲軟身，軟到真係跌咗落地下添。不過好特別喎，好似食甜品咁咯。佢係軟綿綿咁嚼落去係唔會係真係軟到，因為平時我哋食嗰啲榴蓮咧係好軟身咧，即係其實好熟啦。咁有陣時熟到係有陣苦味嘅，咁但係呢一隻就唔係，即係佢軟身得嚟，其實佢唔係因為熟到去變晒味咁樣，咁而係真係都係有甜，個 texture 都特別。好味喎，軟綿綿，喺個嘴入邊喺度搞下咁樣 ，OK 喎。阿來，咁如果真係要住喺呢度嘅話，其實可以試一試呢個本地嘅榴蓮，抵食嘅喺度85匹，係啊咁樣。攞食個牙先。จะบอกด้วยนะว่าแกบอกว่ามันติดเร็วสักหน่อยกันนะน้องเจอกับกลุ่มเพื่อนหนูสายคอนเทนต์อันนี้หนูไม่ได้คอนเทนต์เยอะนะถ้าเจอเพื่อนหนูนี่สลบอันนี้คือน้อยแล้วใช่ไหมเอาแค่นี้ก่อนนะผมไม่กินแบบนี้ต้องกินทุเรียนดิบไม่กินทุเรียนสุกอันนี้กินกับยำอะไรข้างบนมันเป็นอะไรก่อนเป็นห้องร่วมอะค่ะ ต้องปลูกเองนะผมจะฟิกมาผมไม่ทุบบริษัทเลยมากเวลเดี๋ยวจะบอกเรื่องมากเวลนะเขาก็โรแล้วนะมากเวลนะ
ใจไหมกีตาร์ เดี๋ยวหลบหน้า là tinh tinh có nói đây tinh tang tinh tang tinh tang ติงแตน tinh tang tinh tang train train อ๋อ train ติงแตง แตง I'm remember I'm very remember ติงแตงติงแตง interesting ลอง ดีไหมคำว่าสิคำว่าโส very strong very strong very strong yeah ออร์แกนิกนะ100%ออร์แกนิก yeah yeah 雖然大部分嘅交談啦，咁都係老闆同埋我哋啲朋友咁一齊去傾偈多，咁用英文嘅交流呢，都係算係少嘅。咁不過就老闆佢兩夫婦呢，其實都好友善嘅，咁所以呢，我哋都大家坐埋一齊去傾下閒偈，或者真係坐下吹下風，其實都好開心。呢一個嘅鄉村嘅晨早市集呢，咁其實就都大部分要買嘅嘢呢，都應有盡有噶啦。咁譬如呢，姨姨佢要買嘅肉類啦，咁魚啦、菜啦，咁佢哋要做嘅午餐同埋晚餐嘅材料呢，大部分都可以喺度買到嘅。咁而另外一啲嘅日用品啦，或者係一啲嘅早餐呢，咁其實都可以有少量嘅選擇嘅。เดี๋ยวเด็กมันมามันไม่ยินแล้วผมจะฝากกับมันเย็นด้วยนะเดี๋ยวคนเศร้าแล้วนะ สลัด สลัด ภาษาอังกฤษสลัดค่ะชิลลี่ 嚟啊ชิลลี่ 哦，Chili พี่เชนเช็คกับโฟโต้ 咁民宿主人咧，老闆娘咧就帶咗我哋過嚟呢一個嘅果園啦。咁佢呢一個果園咧就唔係佢自己嘅，咁係佢哋啲工人嘅。咁呢度有啲咩睇咧？咁其實就入邊呢啲叫做實辣嘅水果係啦。咁實辣咧，咁英文嚟講咧就係叫做 snake fruit 啦。咁啱啱試過咧，其實都幾特別嘅。咁呢啲食落去嘅時候咧，咁其實就有少少好似山竹嗰啲咁嘅味道啦。係咁嚼落去先。我呢個厚肉啲喎，呢個厚肉啲，甜甜地幾好食。呢個驚，好驚跌落水喎！屌幾萬蚊嘅相機喺度。I'm okay。เดี๋ยวพี่น้องยังมีต้นตาลง 佢熟線過我，I'm okay。坤拜坤拜。บ๊ายบายพี่เชนบ๊ายบาย 拜拜。
How many days 啊21ครับถึง ？One night。 3 days อ๋อ คุณใช้ไม่ได้ไม่เหรอคะไม่ได้ตั้งไว้เฉยตั้งไว้เฉย擺3日就有咁多魚啦，完全可以自給自足，有得可以攞生果啦，攞嗰啲實粒，跟住又有魚啦，係未有雞嘅，有埋雞啊，即係乜都有。มีไก่ไหม ไก่ มี no not ไก่ อ๋อ banana กล้วย banana have a กล้วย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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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終都係落咗水嘅，哇！差啲去到底褲位，應該都唔使再沖涼。係，好彩保得住個相機。好啦，而家咧我就喺呢一個嘅社區嘅診所啦。咁因為我哋嘅同行啦，阿 P 小姐咧，咁佢啊瞓咗喺嗰個嘅梳化床，咁啊跌咗落河，係啊，咁啊所以就界損咗隻耳仔啦，咁啊流咗大概2cm 嘅傷口，咁所以其實就都係咁流血，咁而家就要過到嚟呢一個嘅社區嘅醫院，咁啊檢查一下啦，睇下使唔使縫針啦。咁所以其實就真係有好多不確定嘅嘢咧，其實隨時會發生。咁但係真係最緊要咧，即係要小心安全。咁如果有啲咩事發生嘅話，咁就要問翻當地人去求助啦。咁當然佢哋都係當地人，咁其實佢哋要溝通就好容易。不過就即係萬事要小心咯。咁玩嘅時候就反而冇嘢，咁但係又係自己係瞓咗喺嗰個吊床上面，跟住然之後就跌咗落嚟嘅時候，咁跟住就發生呢啲意外。咁好啲係估唔到嘅，咁不過就凡事小心最重要係。好啦，咁啊啱啱我哋就喺呢一個嘅鄉下嘅診所又翻過嚟呢邊啦。咁其實今日咧就係我哋最後一日嘅啦。咁不過就交代一下頭先嗰個嘅醫療情況先啦。咁頭先其實就阿 P 小姐佢哋咧，咁佢就縫咗係3針嘅前後，咁耳背嗰度就2針啦，前面嗰度就1針啦。咁又唔算話好大問題嘅，咁不過就因為佢係當地人，咁所以其實佢嗰個嘅醫療費用咧係唔需要嘅，咁所以都係托賴，咁其實真係都非常之好，咁啊唔需要有啲咩特別嘅額外嘅錢要花費啦。咁但係其實就都係最重要一樣嘢，都係要注意安全。咁我可以總結一下，其實我哋呢幾日就喺度住嗰個嘅情況。首先我哋嚟到呢一啲地方啦，咁即係大家都見到或者即係睇到個 video，其實都已經係好多好 raw 嘅嘢。咁其實真係全部都好原始嘅，就唔係話真係好多好好嘅設施喺度。咁譬如你話有冇冷氣啦，咁另外就去廁所沖涼有冇熱水啦，係冇熱水啦。咁甚至乎係廁紙咧都係冇提供嘅，咁但係就係泰國人其實去廁所嘅時候咧，其實佢哋通常嘅做法係去完廁所咧，旁邊咧有條水喉嘅，咁你就用嗰條水喉咧就沖你個 pat pat，跟住然之後咧，咁就算係清潔咗噶啦。咁可能住慣喺城市嘅香港人嚟講，其實呢樣嘢就未必咁慣，因為可能要好多嘢要好舒服啦，咁唔 expect 即係我去一個地方我要有啲咁 raw 嘅嘢，咁但係即係喺呢一度或者即係其實我見到有唔同嘅朋友嚟到嘅時候咧，咁佢哋都好接受嘅。呢度唔係一啲好5星級嘅設施啦，你話要有熱水沖涼係冇啦，咁全部都係用凍水嘅，即係尤其我好夜先瞓，我11、2點先瞓嘅時候，咁跟住你要去揾熱水沖涼咧，其實嗰個時候咧已經係最低溫嘅時候，即係當然其實低溫又唔係真係好低啦，其實都係 over 20度嘅，咁都可以接受嘅。但係你唔係沖開凍水涼而真係要直接去沖凍水嘅話咧，其實都係有少少
一個障礙嘅。咁但係其實呢樣嘢都唔可以解決嘅，即係你喺呢度咧，你會遇到嘅嘢咧，咁除咗頭先講嗰啲嘢之外啦，咁仲有一啲唔同嘅蛇蟲鼠係會成日見到啦，咁會見到一啲嘅青蛙啦，咁蛇我就未見過嘅，咁另外就唔同嘅昆蟲咧都有非常之多，蟻係最多嘅，咁有一啲類似係紅火蟻嘅昆蟲，咁但係應該就冇毒嘅，咁但係咬落去都係非常之痛。所以嚟得呢啲地方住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嘢好得意，我哋都會去遇到啦。咁可能會去睇個田啦，咁或者真係會去朝頭早去一啲嘅菜市場啦，食嘅嘢咧其實都係好簡單啦，係啦。咁因為我今朝見到咧，我今朝出嚟嘅時候咧，其實都見到地下會有食剩咗個杯麵嘅，咁。我唔知我其實係咪真係咁重要啦，即係你話去到一啲地方，跟住然之後可能有啲唔啱食，或者即係要食一啲好豐富嘅大餐，咁先至叫做係一啲享受。假設即係你有準備，你想要去呢啲咁融入大自然嘅地方去住宿啦，咁其實真係唔好咁大嘅期望。你話我要喺度要去嘆好舒服，要食好多好嘢，要有冷氣、冷暖水沖涼，咁瞓嘅床要係最舒服嘅。先可以擺低呢啲嘢咁嘅期望啦，因為其實就呢一度要去享受嘅嘢，其實係同大自然好緊貼嘅。其實即係呢度係好融入大自然嘅，咁所以其實咧嗰個店主咧，咁其實佢都話，即係如果你哋有垃圾證，你哋都要自己帶出去。咁呢啲其實唔係真係一個好 leisure 嘅地方去俾你嘆世界，但係如果你真係融入大自然嘅話，其實喺呢一啲地方嚟講，絕對係一個嘅享受，我就覺得就係好啱我啦。咁我亦都真係希望可以再發掘更加多泰國呢啲嘅地方俾大家，咁而唔係純粹話我要去邊啲5星級酒店，或者我要去食最好嘅嘢。其實泰國好多嘢咧，好融入呢一個嘅大自然嘅環境裏邊嘅。我希望我以後做嘅嘢其實都係關於呢方面嘅嘢，咁所以。如果你係想睇飲飲食食，要去嘆世界嘅，可能我呢個 channel 咧就未必啱你啦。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想要喺呢一個泰國喺大自然嘅環境裏邊去揾到一啲唔同嘅樂趣嘅話，我希望可以以後帶到更加多俾大家。呢個地方我幾中意，咁睇下之後我仲可以會發掘到啲咩。咁如果你中意嘅，即係記得去訂閱我 channel 啦，撳鐘仔啦，同埋俾 comment 啦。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先，拜拜。